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上嚟睇嘅咧就係高爾夫御苑131-4尺嘅4房雙套單位喎。我哋不如入屋睇下咯，跟住我嚟啊！咁我哋先睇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兒童室，咁佢亦都係一間套間嚟嘅。我哋四周圍望下，然之後咧我哋再帶大家去客飯廳睇下。咁業主就已經係裝修好晒㗎啦。我哋最主要咧就睇翻個向南嘅景觀，跟我哋出嚟露台睇啊！呢個係全高爾夫球場景，係永久嘅。我哋再入翻個客飯廳睇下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經過呢個玄關走廊咧，就入到去我哋嘅睡房區啦。呢邊就有3個房，我哋先睇下呢一間嘅客房。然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個書房啦。咁我哋睇埋個客廁先。咁啊，最緊張梗係睇主人套房啦。入埋個洗手間睇睇先。咁呢一個嘅洗手間咧，就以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嘅。咁佢就有浴室同埋呢一個嘅 shower 嘅。如果大家對我介紹呢一個樓盤有興趣，可以隨時電話聯絡我㗎。